唉，我哋已經上咗車啦，韓國車啊！唔係啊，要着羽絨啊！快啲啊，等緊你啊！一齊嚟啊！好凍啊，着羽絨。先嚟個 room tour 先，一望無際大廳，加3間房，5張床 ，very good， 簡直係正到不得了，非常之開心。呢間房係我哋嘅，正有埋個廚房，大家中意可以嘅話，就可以嚟呢度食下嘢，煮下嘢，有雪櫃。但係咧嚟到韓國咧，最搞笑就係雪櫃就唔使嘅，有個廁所，不過呢個廁所暗啲，我諗要開多幾眼燈，非常之 OK， 家庭式。哇！我哋依家出嚟食嘢先，哇！好靚啊，無敵嘅夕陽啊！我哋而家喺弘大啊，我哋依家就去緊唱錢啦。幾靚個夕陽，依家係5點幾，非常之好嘅天氣，好舒服。嗱，記住啦，呢間唱錢喺我哋民宿嗰度出邊行10分鐘就到啦，但係呢10分鐘都好撚艱難啊！佢呢度有個波波啊，幾得意啊！佢入邊應該俾啲小朋友入去玩嘅，但係唔知使唔使 pay money 啦。哇，好靚喎！係啊，我覺得呢度幾靚喎，唱錢先。哇，唔好講笑啊！呢度好好食啊！呢個韓牛，我哋又去食韓牛啦，有人幫手燒埋添，幾好。哇，唔好講笑啊！呢啲真係好好食啊！咁就搞掂咗一餐啦，呢一餐犀利啊，食咗13萬幾啊，大佬，堅勁啊！嗱，我哋依家呢，去到呢個愛寶樂園啦，快啲過嚟，等埋你，載埋一齊玩。坐啦。哎呀，冇啦！又出嚟啦！可以啦，可以啦，拍了錄像。哇！使你咧，你做咩坐我呢度啊？好似我哋去媽媽嗰度。正啊，正！真係唔驚。嗱，今次咧就搭登山纜車啦，我同阿七，喂，揮手 ，hello， 揮手啊，後邊。下次啊，約埋你一齊。難得。我哋去到樂天世界，粉紅芭比，光管舞喎佢。我知道係玩光管舞㗎啦，頂你個腎！哇，哎呀，咁正嘅咩？耶！笑死嚟啊！而家。哇 ！Boss， 你好大細路喎，唔得喎咁樣，冧唔冧埲牆？唔可以咁高嘅喎，係咪？可以，唔好睇呢埲牆得啦。喂，我驚飛出去啊！喎，你驚飛咗出去啊？喂！哇！喂，唔夠影喎，老細。喂，唔可以咁高喂，唔可以咁高啊，唔可以咁高喂。哇！呢個我哋6個人嘅食嘅飯量，呢一嚿飯呢，我哋要分開6份，我哋俾6個人食嘅，真係正。我哋嚟到韓國嘅海洋館，佢叫水族館，我覺得就唔係好大嘅啫，但係就好似幾靚咁嘅，入邊有啲嘢睇。喂，高啦，入咗去先搞啦，好唔好啊？哦，原來係入到嚟係睇呢啲
有金魚啊，有呢啲魚嗰啲館嘅沉輪。頭先就去咗樂天世界，好凍出邊，入邊就好熱，都幾好玩嘅。哇！洗你嘅呢〜哇！見到個鱷魚啊，佢身哇幾犀利！哇係唔知係乜嘢，完全唔識睇。好明顯呢個廁所。你去娛樂無窮啊，影多啲啊！喂，今晚睇嘛可以。我發覺喺室內咧，先至可以攞部手同埋攞部手機出嚟影。如果唔係喺出邊凍到黐咗線。瞓咗覺嘅呢？哇係！長隆邊有啊？唔係深圳嗰個。邊個？我覺得係珠海新嗰個。哇係！啲保護人員去餵嘢食喎，勁喎！哇有嘢食喎！哇難得一見啊，有嘢食餵食。哇！咁大隻八爪魚都係第一次見喎，黐線！一個籠得一個啫喎。因為食嘢喺上。哇！去到呢個海底隧道啊！呢個係白鯨嚟嘅喎，唔係海豚嚟嘅喎。係啊，海豚嚟㗎。行過去先，佢哋應該睇唔到我哋。哇！洗你嘅呢？哇！洗你嘅呢？哇！洗你嘅呢？哇！食包啊！哇！正啊，梗係呢度影好啲啦，係咪？哇！最緊要係影羊駝屙尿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！完咗啦，冇啦。屙屎啊！冇尿。係咯。哇！好近啊！哇！好近啊！好近啊！好近啊！哇！好犀利嘅呢！我呢個係錄影嚟嘅喎，得唔得啊？佢舐到咪得咯。Yeah！咁近得唔得㗎？ Yeah！佢知道有嘢食。Kiss me, baby！ OK。哇！走咗啲。買嘢食啊要。係啊，要買嘢食啊！哎呀，佢勾痕啊！勾痕啊，羊駝。睇下先。冇嘢食就走㗎啦佢。係咯，真係衰。要買食物呢，這邊可以買啊。好，即刻買，即刻買。好快手啊！呢個好肚餓啊！呢個。我到時上好到你。到你。哇！搶啊！哇！弊啦，撳錯咗錄影添。拍。这一点。对，给他拍个视频。对。拍过来。充电宝被我关机了。你有没有快一点？关机了。太冻了吧？不是没电呐，跟你说没电。就是太冻。OK， 可以了。喂，贝贝，走了。没有电了，走了 ，OK 了，拍完了。有啊，上面有。我上面有啊，为什么？哇，好犀利啊！你走。
我哋已經嚟到呢個仁川嘅咩啊？唔記得咗咩滑雪場啦！依家喺嗰度，喺個滑雪場入邊啊！整好啲先。耶！喂，同我 say hi 先 ，hello。耶，baby。打手。耶！哇！轉頭就我哋一齊咁樣上落嚟啊！正啊！正個碌蔗。哇！而家落緊雪啊，好大雪啊個山度。哇！超大雪啊！